女王今日專程帶你哋嚟呢度珠海北山，就係為咗食呢一間主打真實材料、還原食材本味嘅寶藏小店啊！就係呢一間啊！北山嘅湯本主義，我哋都市人成日習慣咗重鹽重油、調味好重嘅美食，食耐咗，其實最掛住嘅反而係呢啲食材最原始、最樸實嘅鮮味啊！首先要幫大家試下呢一個蒸土豬肉排骨啊！佢哋嘅土豬肉咧，每日都係新鮮喺街市度攞貨噶。哇，滴晒汁啊，幾正！哇，要試下佢哋嘅土豬肉排骨啊！哇，跟住都要落翻啲汁。哇，啲汁送飯一流啊！其實係每日用新鮮嘅土豬肉肋排同埋靚米一齊去蒸，肉質咧緊實啦，鮮甜。唔需要太多嘅調味料，唔會搶晒食材本身嘅鮮味啊！哇，呢啲真係滿滿嘅家常味道啊！哇，你睇呢嚿土豬肉排骨，真係香啲喎土豬肉。我最中意連嗰啲骨都咬埋，吞埋。仲有一定要試下佢哋呢一個蟲草花紅棗蒸雞飯啊！哇，完全係樸實無華嘅養生家常精物啊！走到嚟北山咁遠食飯，肯定係因為唔使好似澳門咁樣食冰鮮雞啦。老細每日都係去街市度新鮮買靚嘅走地雞返嚟斬件去蒸㗎，再鋪埋粒粒分明嘅絲苗米啊，雞件擺喺上面，再淋埋佢哋嘅汁咧，哇，滲晒入去咧，真係好正啊！所有食材都係嚴選，用料都係超靚，熱辣辣啊，夾住咗蟲草花獨特嘅清甜菌香啦，再加埋紅棗淡淡嘅天然果香味撲而嚟啊！佢呢個藥膳雞腳咧，真係好香同埋入晒味啊！佢炆到咧，充分將啲藥材嘅清潤嘅香氣咧，滲入咗雞腳裏面，同埋滿滿嘅膠原蛋白啦，真係仲有好醇厚溫潤嘅黃酒味道，淡淡咁飄出嚟啊！完全唔會搶喉，仲有佢雞腳咧炆到好軟糯入味啦，輕輕一吻咧就脫骨噶啦。咁佢嘅藥材咧好溫和啦，同埋咧襯托住佢嘅肉香味咧，入口層次都比較豐富啊，嫩粒粒咁滋補又好味。幾大條竹笙？呢碗七珍滋養燉雞湯咧，裏面有竹笙啦、元貝啦、蟲草花、桂圓同埋多種珍貴嘅食材，慢火細燉，湯底咧順口香甜啊！三寶滋陰湯咧，超適合啲腎虛弱嘅朋友仔啊，滋陰補虛，超級舒服啊！飲咗，關注我，女王帶你哋遊走粵港澳，發掘更加多隱世寶藏嘅美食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